嚟到第一課嘅最後一首音樂啦，番茄健身操。咁咧呢首音樂我哋會分為兩個部分嘅喎，一個咧係上樓梯，一個係落樓梯喎。上樓梯咧，我哋隻右手咧就會由1去到3去到5，最尾咧雙手咧就會一個大攬同埋一個大嘅番茄彈一個長音嘅。咁喺我哋練習嘅過程之中咧，我哋可以加埋數拍子喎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咁啊，注意咧個節拍要穩定啦。咁又或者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嘗試下咧去唱個歌詞嘅。One tomato, two tomato, three tomato, four。咁跟住就落樓梯咯，由5手指開始，5、3、1，最尾一樣一個長音。咁一樣啦，大家都需要去數拍子去進行嘅。咁當大家練熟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呢個課程好特別啦，就會有一個音樂會咧，有一個伴奏俾大家嘅。咁咧大家就可以咧，好似同一個樂隊一齊去合奏嘅。咁而家我哋就一齊去試下咯噃。咁記得咧，用呢個音樂會伴奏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咧移高8度去進行嘅。咁而家我哋就試下跟埋個音樂會嘅伴奏去表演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每一首音樂咧，我哋都會好似頭先咁樣，會配有一個音樂會嘅伴奏俾大家。咁點解會有一個音樂會嘅伴奏咧？就係咧，我哋希望咧學生可以跟隨住音樂，增加佢哋聆聽嘅能力啦。因為佢哋需要跟隨住個節拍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哋又唔一定要跟住個節拍器咁單調、咁機械式去咁樣練琴嘅，幫助佢哋咧練琴咧更加投入啦，亦都唔需要可能家長去催谷佢哋去練琴，佢哋都會覺得好開心嘅。咁咧，另外大家都會見到咧，每一頁嘅右上角其實會見到唔同嘅 icon 啦。呢啲 icon 其實都提示咗老師或者學生咧呢一頁咧可以做啲乜嘢活動啦。咁呢一頁咧特別會有音樂會啦，亦都會有可能歌唱啊、朗讀啊、和言等等嘅。咁更加特別嘅係咧，大家會見到一個即興創作嘅位置。咁到底點樣即興創作咧？同樣地，我哋用翻頭先嘅音樂會伴奏，跟住咧我哋用翻呢一堂所學嘅135音去進行一個即興就得啦。咁亦都係好似之前嘅一個問句與答句一樣，我哋聽到一啲背景音樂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大概可以用135音去點樣去回應，點樣去唱翻出嚟。咁而家我哋就去彈翻出嚟。我哋而家試下做一個示範。咁注意咧，我哋彈奏嘅時候咧，要保持一個穩定嘅節拍。
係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嘗試多啲嘅。一開始大家可能覺得唔係好適應，唔係好習慣，但係咧我哋嘗試多啲咧，我哋一來可以訓練到我哋嘅耳仔啦，二嚟我哋可以訓練到我哋嘅節拍感，第三咧更加緊要啦，我哋通過即興創作咧訓練到我哋嘅創意思維啦。咁咧大家記得去嘗試多啲，玩多啲啦〜